而家我哋去伊拉克一處相對敏感同埋緊張嘅城市費盧傑，全程係需要有警察護航嘅。咁喺大概都幾乎10年前呢度發生過啲好大嘅戰役啦，由伊斯蘭國入嚟搞過呢度啦。咁而家呢度咧都叫做百廢待興噶啦。咁好多地方都重建翻或者重建緊咯。咁但係咧呢度始終都係一個敏感嘅地方，所以咧我哋嚟咧都要有警察嚟保護我哋咯，即係據話保護啦。咁實際上咁真係保護嘅，同埋佢都帶我哋去啲平時唔去得嘅地方啦。I hope so. The police with us, so we can enter anywhere. I know. 呢個清真寺咧係響薩達姆時期興建嘅，但係因為薩達姆倒咗台咧，咁所以咧就爛咗尾。但係咧，由於佢係清真寺關係，所以就冇得拆嘅。咁一般人嚟唔到啊！咁你頭先見咧有警察帶咧，我哋揾警察開路先入到嚟咯。咁啊都幾難得嘅體驗啊！應該係大家第一次睇下清真寺係點樣建築嘅，我都係第一次見興建中嘅清真寺。鏡頭右邊嗰個係警察揸住把槍嘅，咁啊陪我哋嚟嘅，主要就話確保我哋嘅安全咯。唔使收錢嘅，唔使另外俾錢嗰啲嘢，乜嘢錢都唔收嘅，亦都唔肯收嘅。佢哋係最多請罐嘢俾佢飲嘅啫。咁我哋繼續由警察帶我哋去呢度遊花園，去下一個景點。呢條呢就係幼發拉底河，咁係伊拉克呢兩條主要嘅河流之一啦。另一條就係之前呢坐船仔去嗰條底格里斯河。咁兩條河中間孕育嗰個文化就係美索不達米亞。咁以前讀書時呢，就好少留意呢邊嘅，因為咧感覺咧就呢些人應該都唔會去呢個地方噶嘛，所以讀書特別冇乜點讀過呢邊咯，即係讀過嘅，但係唔係太記得嘅，主要係讀歐洲啊，即係諗住會去到嘅地方咯，但係結果都係嚟咗呢個地方。呢個地方距離費盧傑大約4-5公里嘅。響2014年咧，伊斯蘭國入侵伊拉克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有500名駐軍死咗嘅。咁呢度當時都係伊斯蘭國控制範圍嘅。咁而家咧就又係百廢待興啦。咁呢邊嘅重建速度好明顯就比費盧傑就慢好多。呢座建築咧係響1920年，即係當時仲係英國統治伊拉克嘅時期嘅建築。咁我哋個司機都唔識嚟嘅，我哋都唔知道呢個地方，我諗冇人識嘅呢個地方，係當地警察帶我哋嚟呢度睇。呢間係一間伊拉克好出名嘅本地餐廳。咁啊，根據啲警察所講啦，同埋我哋個司機所講啦，呢間係一間餐廳出名到咧，好多人要喺巴格達專程揸車嚟呢度食嘅。咁我哋入去幫襯下。呢個咧就係前菜，呢啲係前菜嚟嘅，主菜未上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叫埋警察陪我哋嚟一齊食嘢咯。佢哋話本來唔嚟嘅，因為唔得嘅。跟住問到長官，長官話批准2個警察陪我哋食，其他啲唔可以跟入嚟。主菜上台啦。就係呢碟勁嘢，嗱咁都幾大咧，我擺喺手內，呢就係我哋手啊。呢度係6個人嘅份量啦。咁仲有呢啲，呢個唔知咩嚟嘅呢個，
好似蜜棗定係薯仔咯。咁呢度咧好好嘅，呢度咧啊侍應幫你切埋啊，分埋俾你，篤埋俾你食羊肉，肥到咁嗰啲羊。跟住咧啲羊嘅汁咧膏咧就係咁滲晒下邊啲飯度啦。飯咧都有幾款㗎，呢隻啦唔知咩飯啦，呢隻好明顯白飯啦，呢隻啦，跟住又到呢隻啦。咁有啲果仁啦，咁飯有4隻啦。